歡迎大家收睇呢係路線 X1 由 AWE 博覽館呢翻返去東涌嘅片段嘅。咁我哋喺航展徑嘅 X1 巴士站開出之後呢，我哋就靠左線行啦。去到迴旋處呢，我哋就轉右噶。咁跟九龍牌呢，就離開呢個博覽館。離開迴旋處之後呢，我哋就跟住沿線咁直行啦。去到迴旋處呢，我哋就右轉，跟九龍牌呢離開迴旋處噶。咁好快呢，我哋就會到達另外一個迴旋處。呢個迴旋處呢，設有左邊嘅支路噶。咁我哋跟住呢，左邊嘅支路呢，就可以駛返出去機場路。跟住呢，喺機場路呢，我哋就靠左線。咁我哋會見到呢，有呢個東涌牌。咁我哋呢，靠到最左線呢，跟住東涌牌呢，就會上橋呢，去返東涌嘅範圍噶。跟住我哋落橋呢，去到呢一個迴旋處呢，亦都係有支路噶。咁我哋跟住左邊嘅支路呢，就可以駛返去東涌噶啦。去到呢個迴旋處呢，我哋亦都係左轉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駛離呢個機場嘅範圍嘅。咁去到呢一個迴旋處呢，我哋就右轉，駛返去東涌啦。咁我哋呢就靠左線啦。咁我哋喺呢個燈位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左轉噶。咁左轉之後呢，我哋就攞返條右線呢，向前直駛就可以噶啦。沿路直行啦。過咗燈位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呢轉右呢，駛返去巴士總站。咁啊，轉咗去巴士總站之後呢，就可以喺露天嘅泊車位呢，我哋就落客噶啦。如果遇到呢喺泊車位嘅情況就滿咗車呢，冇地方泊車呢，咁我哋都可以駛返去巴士總站裏邊揾一個適當嘅位置呢，俾乘客落車噶。咁 X1 呢，就由博覽館返返嚟去東涌站呢，呢一程呢就完成噶啦。